商店亦就係大多數人都應該可以去買嘅，就係冇課金嘅都一定得啦。咁除咗上面呢一啲買鑽石呢一啲啦，咁喺呢度呢，我最建議買嘅呢，首先第一就係呢一個無限時光條，但一開始買就最抵啦。咁第二就係呢一個嘅加速券啦。咁金幣呢，其實喺個個商店呢，我都係唔建議大家去買嘅，因為其實真係好唔抵嘅，特別係去到後期嘅話，一開始如果你話你想買都仲可以睇一睇，但我都係唔建議嘅。咁跟住就到呢個，咁我講埋課金啦，課金呢啲咁都係按照翻你本人啊，咁不過我就唔課嘅，因為同埋感覺上呢一啲都唔算好吸引，即係都係啲普普通通嘅嘢啊，咁樣就都我唔會好去課金咯。除咗呢一個約契券啦，咪契約券啦，如果你一開始真係需要嘅話，你都可以去買下嘅，或者呢個嘅呢一個嘅副本，你都可以去買嘅。即係如果你係玩緊衝刺嗰啲，你又需要到部分嘅鎖匙。咁跟住就講下呢一個嘅家族商店啦。家族商店呢，咁其實因為你到後面呢，其實你有一個功能係叫做，即係每日佢會自動幫你買嘅。咁我多數呢，每日都會買呢一個嘅神滴水晶嘅，因為去到後期係真係成日都缺乏呢一樣嘢嘅，即係當你一足夠嘅，跟住又缺乏嘅啦，即刻，所以根本上就係要係咁喺度買咯。咁都我一開始都有買神燈嘅，咁係為咗升級升得快啲嘅啫。當然啦，都要睇翻到底你有幾多嘅呢啲金幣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就係咯，即係你太少就唔好去買咯。嗱，最唔好買就係呢一隻，都係咧，因為超唔抵嘅。仲有呢度你睇咁鬼貴，但係只係買到咁少。咁你呢啲鎖匙都可以買下嘅，都係睇翻你到底自己夠唔夠用咯，同埋可以買呢一個嘅呢啲語幣或者神語幣。如果你真係爭少少嘅話，因為我個人又覺得又唔算太貴嘅。咁轉可能炸彈咯，最主要係買轉可能炸彈。一開始到而家就真係主要買神力水晶，或者去到打嗰個一個魔法劇場呢，可以買呢啲兩條咯，買兩條呢個鎖匙，咁樣攞盡啲禮物去。咁既然都講到家族啦，咁啊講埋呢個家族亂鬥嘅商店啦。家族亂鬥嘅商店呢，我建議呢，一開始一係買呢個自選紅色帽環，建議都係買一個先嘅，至少即係配合翻你個職業。即係如果你係風老手嘅話，咪買連擊，即係紅色嘅連擊。如果你係戰神嘅話，你咪買反擊嗰個紅色。因為你兩樣都唔買，咁啊買咗技能先。咁係咯，呢啲不過啦，你睇翻到底你邊一個適合你啦。即係你唔好走去話我係嗰個法師嘅，走去買呢一個加令到個同伴勁啲嘅。即係嗱，你後期如果你真係想解鎖晒所有技能係冇問題啦。咁但係你一開始就真係要好好用佢啦，至少去到你買晒所有紅色帽環，又買晒你需要嘅技能先至好去買。如果唔係真係唔好啦。呢一啲當然啦，呢啲非常之唔建議啦，因為完全冇用途嘅。隨機橙色帽環都唔好，因為其實都幾易抽嘅。呢啲碎片就睇你想唔想升級咯。如果想嘅話，咪賣下咯。
上面呢啲我就唔會好買啦，但係主要係買下面呢啲咯。如果上面嘅其實呢個或者呢個都可以買，但係我建議咧留翻俾下面。一開始可以呢兩個慢慢嚟嘅，我建議買咗一個呢個，買1至2個啦，走去搞掂嗰個回復生命啊、全域生命啊、全域攻擊嗰樣嘢先，因為佢有2個呢，係呢個生命回復同埋呢一個嘅總之同埋呢個治療，咁係好好用嘅，佢會同嗰個攻擊同埋有一個生命一齊嘅，咁係變相咗你變咗你會更加好咁，總之你可以生存得更加耐啦。咁買咗2個，你可以選擇買1至2個啦，跟住就買整個水晶咯，咁啊買晒佢，即係買夠6個啊，除非你中途抽得到啦。家園神秘商人呢度，神秘商人呢，我主要都係買幾樣嘅啫。呢個有可能會買啲啦，因為好平，同埋買小麥咯。跟住下面呢啲睇下，即係除非真係爭少少，如果唔係我唔會買嘅。即係如果唔係我都唔會走去買，因為係咯，其他地方都有得買，而且又唔係特別緊急，又唔係話只係得呢度有得買。同埋呢一個家園管家一定要開，因為都幾好用嘅，方便。咁又講咕咕車位啦，咕咕車位呢，我建議呢，主要都係買一個菜園豐收卡，其實都唔好買呢個都可以嘅，或者速戰速決呢，如果你係嗰啲買又冇課金，但係又唔可以喺即係 download 嗰個 app 落嚟。雖然我唔覺得download 唔到啦，咁但係如果真係有嘅話，咁就冇計啦。買呢個都唔可以話算好蝕嘅，但係我主要都係會買咗呢一個菜園豐收卡先，跟住如果夠多錢有需要用到就買呢一個黑暗試煉卡。跟住呢，